今次叫兩位家長過嚟呢，並唔係因為你個仔又拆人哋祠堂，亦都唔係因為上課瞌眼瞓，更加唔係遲到交作業嘅問題。校長，你唔使賣關子㗎啦，講到水蛇春咁長都唔知你噏乜，大家咁熟，有咩咪照直講咯。同我帶包皮仔入嚟啊！嗱，包皮仔喺學校經常講粗口，叫人哋賓州又話人哋賓州佬、賓州仔。你係冇係聽錯啊！我哋一家人平時唔撚講粗口噶。話我個仔講賓州，賓州更加唔係粗口，賓州係簡稱嚟噶嘛，全稱係賓夕法尼亞州啊，係美國東北部嘅一個州嚟噶嘛。係啊，同埋賓州呢係名詞啊，所以呢最多都係算問候人，唔係粗口嚟噶。你話呢，校長？咁你經常問候人哋嘅老母，呢樣嘢你解釋唔到啦啩？係啊，老豆，我淨係話你老母。係啊，就係呢句，你點解釋啊？嗱，老母咧唔係粗口嚟嘅，我係咁睇嘅。老母咧即係人哋嘅靈壽堂，年邁嘅母親咁解。喺我哋嘅古籍有記載啊，列子列命裏面都有得講啦。咁你讀出嚟俾校長聽啊嘛。吾上三戰三北，包叔不以我為歉，知我有老母也。咁所以呢，老母呢根本唔係粗口，呢個詞可以參加到好多粗口裏邊，但係嘅話呢，要加入好多動詞先得噶。老母只不過係名詞，所以呢，你哋冇屈呢啲老人家啦。咁你平時仲成日講咩鳩乜鳩噶嘛？你講乜鳩喎？係啦，就係呢句啦。呢樣嘢我可以答你噶。鳩字呢，有人話佢係粗口，亦有人話佢係語氣嘅助詞。喺我哋嘅《詩經》裏邊都有啦。關關雎鳩，在河之洲。仲有我哋武俠小說《天龍八部》都有個人叫做鳩摩子啦。呢個鳩字呢，連起名都用到佢噶。法國嘅思想家孟德斯鳩啊，我認為呢，你個鳩字呢，最多係可以當成係語氣助詞。又例如平時我哋講嘅巴閉，加入去就變成巴鳩閉，同埋呢個犀利加入呢個鳩字變係西鳩嚟。其實文字裏邊係冇善惡之分噶，只不過係咩人用佢啫嘛。放心啦，校長，我哋係唔撚講粗口噶。